將愛情似死地，不願懂這個道理，不接受分離。誰願意不理？流浪在半生怎去預備？情義我一生銘記，留在世上絕沒最美。既然我愛着你，痴心也埋葬此地，生命中諸多是你，真愛是苦味。俾國父斬斷右臂嘅楊過，神情恍惚咁離開襄陽，身心俱傷。盲目徘徊嘅楊過受命運指引嚟到神雕谷，終於得救。郭靖想斬去國父手臂向楊過道歉，俾及時趕到嘅黃蓉阻止。神雕向失去右臂後絕望嘅楊過挑戰，怒火中燒嘅楊過同神雕對抗嘅時候，佢體內嘅俠者之魂蘇醒，就算得翻隻左手，我都可以繼續同人打嘅。雕兄啊，真係好多謝你啊！全靠你，我而家已經好翻好多啦。雕兄啊，我而家可以開始練功噶啦，嗬！但係我冇地方可以去。雖然我聽唔明你講乜嘢，但係冇問題噶，嗬？得唔得啊，雕兄？雕兄啊，你嘅意思唔係叫我跟住你係嘛？你睇住嚟啦，我嘅輕功唔會輸俾你嘅。你去到邊度，我就跟到邊度。劍蟲？哦，呢個懸崖好險要，唔通獨孤求敗係上過去？啊？雕兄係咪叫我上去？上面完全冇踏腳嘅地方嘅喎。雕兄啊，我唔似你有對翼啊！你諗下，我徒手點上到咁嘅峭壁啊？啊？踩呢一度上。好啦，啊？唔通呢度就係獨孤求敗嘅劍叢？我想搬開啲石。
呢幾把就係獨孤求敗嘅劍，好靚啊！紫薇軟劍喺30歲前傷過2次，所以呢把劍係唔吉利嘅劍，可能係獨孤求敗前輩曾經用過呢一把劍傷過俠義之士，所以自此之後就唔要呢把劍。估唔到呢位前輩對劍有咁獨特嘅觀感，唔知佢一生係點樣嘅呢？一定好耐人尋味。如果雕兄你識講嘢就好啦，咁就可以話我知前輩嘅生平。哇！呢把劍好重啊，點拎得喐呢把劍啊？玄鐵劍，重劍無鋒，天巧不公。40歲前此次橫行天下，呢一把劍真係好重。無論係邊門邊派嘅劍術，都係以靈巧迅速為重嘅。呢把玄鐵劍咁重，拎住佢都唔知點樣發揮好。要將佢用得出神入化，真係唔易。呢把係木劍嚟嘅，真係奇啦！呢把木劍又可以斬到啲咩？唔通有特別意義嘅？40歲後變得不濟於物，皆凡草木竹石都可以視之為劍，自己精修，漸漸進入無劍勝有劍之境。獨孤前輩真係好犀利，佢練劍可以練到呢個境界。我哋放翻好呢把木劍先。獨孤求敗前輩手執任何物件，都可以將佢當成劍揮灑自如。喺呢個世間上，竟然會有武功如此高強嘅人。如果我可以同呢位獨孤求敗前輩見面咁就好啦。但係好可惜啦，佢已經唔喺呢個世上。哦？吓？你係想我用呢一把劍啊？但係我得一隻手拎唔起呢把劍嘅，咁好啦，我拎到啦！停啊，雕兄！我唔係獨孤前輩啊！姑姑，可以。喂，你話咩話？我哋今晚就出發啊！師兄，我哋應該盡早翻終南山，喺襄陽嗰邊對抗蒙古軍嘅人手得好少，咁我哋就可以派援軍過去。唔使咁快做決定嘅，尹師弟，我哋可以同班蒙古人一齊走噶嘛。話時話，好在你識得嗰個蒙古將領，唔係點會咁好食好住啊？就算係有交情，都係以前嘅事。唔好忘記，而家蒙古係我哋南宋嘅敵人嚟噶。只不過咁啊，尹師弟，我哋有得見忽必烈都唔錯啊！佢唔係話過可以帶你見忽必烈嘅咩？但係話唔埋啊，佢同成吉思汗一樣，會關照我哋全真教呢。事情唔係咁簡單嘅，去見敵軍將領要有真人同意嘅。哎呀，你份人真係墨守成規嘅。喂，大師，李摩星先生，過嚟同我哋一齊食飯啦！我哋兩師兄弟都係啱啱開始食啫嘛。請。李摩星先生，飲杯先啦吓。大師同李摩星先生，你哋嘅精神好好多咯噃，估唔到呢個女魔頭李莫愁用嘅暗器咁毒。小龍女，姑娘啊，係咪想投贊？細個女人揾到上門啊，梗係上嚟殺咗你啊！呢邊呢，姑娘。雲師弟，都係唔好離開住啦，我哋同成班蒙古軍一齊，諒佢都唔會隨便喐手。小龍女都嚟咗呢度啊，即係楊過亦好有可能喺附近。今次多得兩位道長，我諗你哋都知道咗，我會帶你哋去見忽必烈，一路上亦多個照應啊嘛。求之不得啦！係啊，好啦，我哋就咁樣決定啦，我哋繼續飲，由萬不醉無關嚇。唔該唔該。有佢哋兩個喺度嘅話，就算小龍女楊過襲擊，都有你哋幫手。哦，唔該。係啊，
可以識到兩位道長，真係老衲嘅福氣，機會難逢。今晚我哋就飲個痛痛快快，唔使擔心嘅。乾杯！乾杯！乾杯！過兒，唔知道你而家喺度做緊乜嘢咧？自從離開咗襄陽城之後，我就一直都心緒不寧。楊過同修如佢哋講話要同我成親啊！佢之前明明話同龍姑娘你成親嘅，忽然又要同我成親，都唔知點解。我諗佢梗係因為你同尹志平嘅事，所以就最後決定唔同你成親啊！冇再講，我唔係好明點解楊過會知道真相，但係你就唔知。事情已經發生咗，而家就算再講嘢都冇用。我只係知以後唔可以再見過兒。而家配得上過兒嘅只有你。咁樣，龍姑娘你真係贊成我同楊過成親啊？永別啊，過兒，你忘記我啦。過兒，你知唔知我好掛住你？失去咗過兒，我真係生不如死。過兒，姑姑，你冇抌低我啊！你喺邊啊，姑姑？係喎，我竟然唔記得咗，我而家喺神雕谷添。咩嚟嘅咧？一定喺我昏迷嗰陣，雕兄佢攞俾我食嘅丹藥嚟嘅，等我食咗佢先。好苦啊！到底係咩藥嚟咧？食咗之後，全身都充滿一股勁嘅。楊過所服嘅丹藥係獨孤求敗用蛇膽所煉製嘅靈藥，佢可以提升楊過嘅內力。雖然佢唔可以解情花毒，但係就可以暫時解除楊過嘅痛苦，提升楊過嘅體力。好啦，咪住啊，雕兄，等埋我啊！咩聲？呢啲聲震耳欲聾，非常澎湃。雕兄，係個瀑布，水流好急，唔小心跌落去，一定會被沖走。雕兄發現咗啲咩？雕兄，唔通佢可能係變化嘅招式？楊過認為神雕揮舞佢對翼嘅方式，可能係一種武功招數。好耐之前，獨孤求敗可能將全部武功傳授俾神雕。唔通佢要我做一次俾佢睇？
獨孤求敗係人，我亦都係人，冇理由我做唔到嘅。嚟啦！冇理由唔得嘅。獨孤求敗，我要試不遲。嚟啦！要同呢位獨孤求敗前輩見面咁就好啦，但係好可惜啦，佢已經唔喺呢個世上。哦？吓？你係想我用呢一把劍啊？但係我得一隻手拎唔起呢把劍嘅。咁好啦，我拎到啦。停下，雕兄，我唔係獨孤前輩啊！我哋繼續飲，今晚不醉無歸嚇。唔該唔該。有佢哋兩個喺度嘅話，就算小龍女楊過襲擊，都有你哋幫手。哦，唔該。係啊，可以識到兩位道長，真係老衲嘅福氣，機會難逢。今晚我哋就飲個痛痛快快，唔使擔心嘅。乾杯！乾杯！乾杯！過兒，唔知道你而家喺度做緊乜嘢呢？自從離開咗襄陽城之後，我就一直都心緒不寧。楊過同修如佢哋講話要同我成親啊！佢之前明明話同龍姑娘你成親嘅，忽然又要同我成親，都唔知點解。我諗佢梗係因為你同尹志平嘅事，所以就最後決定唔同你成親啊！唔好再講。我唔係好明點解楊過會知道真相，但係你就唔知。事情已經發生咗，而家就算再講嘢都冇用。我只係知以後唔可以再見過兒。而家配得上過兒嘅只有你。咁樣，龍姑娘你真係贊成我同楊過成親啊？永別啊，過兒，你忘記我啦。過兒，你知唔知我掛住我？失去咗過兒，我真係生不如死。過兒，姑姑，你冇抌低我啊！你喺邊啊？